你好，黃小姐，咁啊，請你分享下你食完有聲公司嘅產品嘅感受啊！大家好，我姓黃嘅，咁就舊年11月開始，我就不停咁咳。咁我咳嘅時候呢，我其實以為我自己傷風感冒，咁我去睇醫生，但係食咗之後冇乜反應嘅，咁又係一路咁咳，咁嗰個狀況就係越來越咳。咁裏邊呢，每一次咳好多痰嘅，一咳就一大紮痰。咁我又問過醫生點解咁，但係醫生係話啊，你痰濕重啊乜乜咁，但係改善唔到。咁有啲醫生又話我易咳啊，即係我試咗好多中醫都唔得，後嚟我就改咗去睇西醫。咁我睇完西醫咁啊食咗好多抗生素，但係都冇改善到。直至到我喺微信裏邊睇到頭先有一個分享個案，佢裏邊咧就係話佢咳都得，咁我諗下咳都得，咁我就諗住試下啦，橫掂佢都得，咁我諗我都得嘅，咁我就10月頭嗰陣時我就走去買咗一個 CMC 120植物人參幹細胞。咁佢最初我一食嘅時候第一日，我早晚食2粒，咁樣但係好似好啲，但係又唔係好肯定。食咗第2日，真係好似好啲咯喎，咳少咗，咁都一樣有痰嘅。咁到食咗第3日，我好肯定我真係好翻好多啦，咁咪咳少咗好多。咁原本係咳到嘔啊，每次一咳就咳到嘔，但係食咗第3日之後，我已經冇晒呢啲咁嘅感覺。第4日，我差唔多已經冇乜點樣咳啦，大概可能朝早咳1次，晏晝咳1次，但我夜晚已經完全唔再咳。大概食到多1個星期度啦，就已經完全冇咗咳嗰個感覺啦。咁跟住又食到第3個禮拜，有一次咧就同屋企人去遠足，咁啊由南丫島，諗住行下南丫島啦咁樣。咁嗰日咧就由碼頭行到去沙灘。咁以往經驗咧，我肥啊嘛，咁去到一半嘅時候咧，我就已經好氣喘，仲要咧停喺度要唞一輪，然後先可以繼續嗰個行程。但係今次咧，我直情發覺，咦，我冇喎，就咁一次過行到去沙灘，咁啊參觀完一輪之後咧，我又由沙灘又翻轉頭去碼頭，但中間我都完全冇氣喘嗰個感覺，我覺得哇，即係我都諗一諗，咁犀利嘅，點解今次我因為好耐未試過咁樣啦。咁跟住到夜晚翻到屋企同屋企人食飯嘅時候咧，我啲兒孫女都覺得，咦係喎，真係唔覺你有呢個感覺喎。咁同埋喺個過程裏邊咧，我發覺我個皮膚本來係超敏感嘅，同埋好紅我塊面，但係而家好似咧白翻好多啦，啲水腫又好似好咗。咁可能因為之前食咗好多啲抗生素嘅關係，又搽咗啲類固醇咁樣，令到我皮膚有啲水腫問題。咁好似而家已經分翻啲咁樣。同埋咧，佢哋都明顯覺得我啲毛孔細咗好多，所以又滑咗好多。我覺得食 CMC 人參勁，有聲人參幹細胞讓我重拾健康，冇得頂。